翻咗成日工，跟住即刻翻屋企攤低上 IG 睇下我女神啦。我女朋友啫。但係你知唔知頭先咁樣嘅坐姿對你脊椎傷害好大嘅呢？今日呢條片想同大家講下都市人喺屋企最常犯嘅姿勢錯誤，導致嘅傷患、正確嘅坐姿、舒緩症狀同埋解決方案。相信近年大家成日都聽到椎間盤突出，脊椎係一節一節嘅骨頭搭喺上邊。而中間有一塊纖維軟骨叫做椎間盤，作用就係避震啦、緩衝啦、保護大腦同埋神經等等。脊椎本身都有一個正常弧度，令到人體嘅軀幹咧可以正常活動，例如彎腰同埋旋轉等等。呢個弧度仲可以幫我哋行路、跑步、跳落地下嘅時候避震。如果我哋咁樣挨住床頭，將條腰架空咗，軀幹嘅重量就會將腰椎反方向咁樣壓。因為我哋挨喺度嘅時候，腰部肌肉冇用力，唔可以將脊椎中間嘅椎間盤鎖實。長時間咁樣擠壓咧，就會突出啦。而呢個就係大家成日聽到嘅椎間盤突出。個椎間盤突咗出嚟，如果壓到啲重要嘅神經線，就會導致各種嘅痛症啦。因為神經線係佈滿全身嘅，所以症狀都可以好廣泛。頭先講過腰部嘅椎間盤突出，但係你知唔知近年開始多浮現嘅係頸部椎間盤突出呢？了解過頭先我哋示範嘅坐姿之後，你應該都會估到頸部椎間盤突出嘅原因啦。俾幾秒你諗下。就係我哋個頭挨住床頭睇手機啦，咁樣都會令到頸部出現同樣嘅情況，頸部嘅椎間受壓，椎間盤就會好容易突出嚟。就算你墊高幾個枕頭，一樣有問題。甚至攤喺梳化睇手機，後果都係一樣。頸部嘅脊椎咧都係充滿神經線嘅，神經線被壓就會有各種嘅痛症。記住，梳化係要嚟坐嘅，床係要嚟瞓嘅。千祈唔好違背發明者嘅原意啊！知道姿勢錯誤嘅後果，我哋就要學翻正確嘅做法啦。先講床上，有人會挨床頭坐直咪得咯？係嘅，理論上如果你完全坐直或者墊個枕頭，令到你脊椎有承托，好似又冇乜問題喎。但係實情又係咪咁樣呢？坐咗上床之後咧，雙腳唔可以擺喺一個比我哋盤骨更加低嘅點，因為都市人嘅膕繩肌即係大髀後邊嘅肌肉啦，同埋我哋臀部嘅肌肉咧都比較緊嘅，就會導致到我哋條腰都彎埋，其實係挺直唔到坐張床度嘅。就算你平時拉開筋做開瑜伽，柔軟度好好啦，因為你雙腳平放，重心喺呢個人前邊，加上床單係比較跣 pat pat 好容易咧就會坐下咁樣向前跣咗落去啦。咁樣條腰咧就一樣失去咗承托。至於墊枕頭，除非你個枕頭好似木板一樣咁硬啦，如果唔係，其實都太腍，冇足夠嘅承托。就算真係夠晒硬啊，你長期瞓一個咁樣嘅枕頭，條頸都係會有其他痛症嘅。所以記住，床係要嚟瞓覺嘅，千祈唔好做其他嘢啦。又未必嘅。想坐喺度睇手機呢，就一定要坐梳化。揀梳化最緊要我哋兩隻腳都可以平放喺地面。如果雙腳太短呢，個人就會向前跣，咁條腰咧就會冇咗承托㗎啦。對腳太短咧，可以選擇擺張凳仔喺地下，晾高隻腳。如果你好似我咁，雙腳掂到地下，但係大髀唔夠長，挨後嘅時候條腰冇足夠嘅承托，我哋可以選擇墊個 cushion。如果一個唔夠，我哋仲可以墊夠兩個。想攤低就要記住翻上床，床承托身體咧主要靠兩部分嘅，分別就係床褥同埋枕頭。揀床褥嘅時候，我哋要睇下我哋脊椎嘅弧度有冇足夠嘅承托。如果太硬嘅話，我哋腰後邊就會出現咗一條罅，瞓覺一般都6個鐘或以上噶啦。如果我哋腰部長時間架空，嗰度嘅肌肉就會繃緊，當瞓醒就會覺得條腰好酸，仲有機會痛。醫生成日叫人揀床褥咧，就揀軟硬適中。其實咧呢個係因人而異嘅，因為我哋嘅體重都唔一樣，一定要親身去現場試。我哋攤低之後，將隻手伸去腰嘅後邊，如果伸唔到入去咧，就最好啦。但係太腍都唔得㗎喎，會令到我哋成個人凹咗落去，個脊椎唔可以平放，咁樣都會導致姿勢不良。如果頭、膊頭、盤骨、膝頭哥、腳踭成一直線，每一點都有足夠嘅承托，咁就最好啦。枕頭嘅原理都係一樣，我哋要維持我哋頸椎適當嘅弧度。太扁就會令到我哋條頸嘅肌肉好緊，太厚就會將我哋個頭向前壓。如果你習慣側睡嘅話咧，就要揾一個厚啲嘅枕頭啦。如果唔係，條頸就會歪噶啦。無論企喺度定係坐喺度，我哋同一個姿勢 hold 得太耐，都會令到我哋嘅肌肉繃緊。人嘅肌肉啊、關節啊、韌帶等等嘅設計都係俾我哋活動。就算你姿勢100分，固定嘅動作太耐，都會令到你肌肉酸痛。所以記住以下落嚟呢2個拉筋動作，我將會教你嘅都係一啲動態拉筋。長期固定同一個體位太耐，做靜態嘅拉筋其實對我哋嘅軟組織冇乜太大幫助。第一招，劉氏深蹲，係我創，同平時嘅深蹲一樣，我哋成個人踎晒落去，之後幻想心口俾人打一錘，成個背脊向後彎。
雙手伸直，喺呢個時候應該會感覺到成個背脊連帶落去到條腰嘅肌肉咧，會有一種拉扯嘅感覺。然之後挺翻直個身，企起身。記住全程腳踭都要掂地，我哋連續做5下。第二個動作，彎腰，我哋雙腳合埋，膝頭哥鎖實，然之後雙手伸直，盡量向下彎腰。當彎到底嘅時候咧，就企翻起身。我哋做10下，2個動作加埋都唔會用你超過2分鐘。如果你咁樣都嫌太多嘅話，我諗你都冇得救啊！我哋做人一定要靈活變通。其實唔單止係我啱啱講過嘅姿勢有危險，坐梳化將隻腳晾高，其實就等同你坐喺床上邊，pat pat 都會向前線，然之後條腰就會冇咗承托。反而沙灘椅呢類型嘅凳咧，又 OK 喎，因為你脊椎每一點都有承托。嚟到最後，我再重複一次，梳化要嚟坐嘅，床係要嚟瞓嘅，千祈唔好再撈亂啦。